안녕스카리츠입니다。今日呢條片嘅主題係 glamping。首先同大家介紹下今次嘅特別嘉賓麥麥。而今日嘅目的地係一間位於蓮麻坑嘅露營基地。呢間營地係喺朋友推介之下 book 嘅，重點係呢度係 pet friendly 㗎，狗狗都可以入埋房瞓覺。如果你有興趣帶狗狗或者一家人去露營，想睇下我哋嘅 feedback， 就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走啊！係呢啲三角形嘅營啦，前面都有啲喎，都好有 feel。之後有啲獨立屋仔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營啦，哇！咁樣嘅一個透明波波，呢個就係今晚用嘅煮食爐啦，下面有餐具、拖鞋，跟住有張台凳，一陣會搬出去，床有埋冷氣，又有塊鏡，跟住呢塊簾係可以拉過嚟，上面都擋住晒。有人嚇到咁喎。OK。公家嘅地方可以擺啲嘢喺雪櫃度啦。之後帶大家睇下呢個星盤，就係可以喺度洗嘢嘅，洗餐具。之後就係廁所、浴室同埋馬桶。總體嚟講都算乾淨，跟住右邊有啲獨立嘅屋仔，咁呢啲屋仔佢哋就有獨立廁所嘅，個環境好大，夜晚會着晒燈，應該好靚。咁樣望住鏡頭。機動埋一邊先。我哋換咗衫好型啊，係咪啊？夜晚都可以影啊，我有閃光燈。起咗火啦，係啊！而家燒個叉先。第一件事燒雞翼。會人兩件。好啊。因為需要啲時間比較6隻，其實唔太少咧。想去邊都得，媽媽拖住。食完第一輪嘢，準備加炭。我哋拎咗支 sparkling 嘅酒，喺秋田買嘅。而家就飲住少少酒先。用一隻杯飲啊！你嗰隻杯去飲其他嘢。飲杯。好飲，要燒啲有油脂嘅嘢。誒，我隻雞翼未食喎，燒啲有油脂嘅嘢。等佢加翻熱先啦。咁佢就會勁多火。買咗啲長洲大魚蛋。好好食。
媽媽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食飯。唔係，我哋燒咗啲羊俾媽媽，喺羊架上面剪落嚟。媽媽過嚟食嘢咯。嗰邊啊？係嘛？好飲啊！唉，傻仔。呢邊。我哋食羊啦。好好飲啊！後悔買好少啊。你坐好先。好味真。I see the look。好唔好食 I see the look。？OK。有冇飲啊？好，再嚟兩隻雞翼啊！好，到媽媽食雞翼啦。哇！呢個小咗有啲燶。自己醃㗎。睇下佢望住啊！係咪呢個杯？出面個？係啊。有冇開咧？鹽同埋黑。而家開始燒牛扒啦，買咗塊唔算好靚嘅扒，因為我哋驚燒得唔好食。一陣再落鹽同埋胡椒。唔准屙尿啊！做乜咁開心？佢發現咗呢嚿嘢啦，而家。Thinking back, way back, when I thought I had figured out, when I thought that I knew what to do and I didn't need you. I can't imagine if I stayed back, what would happen if I never found you. Those times were hard and all I did was resent you. Oh no, I don't want to go back. Oh how naive. 啱啱有啲嘢跌咗落嚟。而家煮緊早餐，我哋尋晚瞓得都算 OK，因為開咗暖氣，唔算好凍。之後狗狗就同我哋一齊瞓，但係我覺得個營入面咧就好大陣膠味咯，可能係因為佢呢個膠，即係呢個波波係膠做嘅。跟住附近好靜啊，完全冇聲，所以其實瞓得幾好。跟住我就開始有光透入嚟，我哋半夜出嚟放狗，跟住就見到勁多星星啊 ！That's why 呢度叫做星空營。咁快就嚟到呢條片嘅尾聲啦。總括而言，我哋一家三口都好滿意呢個2日1夜星空營嘅 glamping 體驗。如果你同我哋一樣係露營新手，完全冇買過任何 gears， 亦都係頭幾次露營，唔想有太多嘅負擔，兩手空空嚟玩嘅話呢，真係好推介嚟呢個星空營啊！呢度除咗提供好充足嘅廚具之餘，公家嘅地方亦都好乾淨。如果唔想同人 share 浴室同廁所，都可以 book 嗰啲一間間嘅屋仔。夜晚瞓覺都好靜好舒服，唯一要挑剔嘅就係張床有啲硬，同埋個波波入面有啲膠嘅味道。Overall 我哋都係會俾5星好評。最後就俾大家睇啲我哋影嘅靚相啦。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